ka sa pareha. Kunyang, kunyang, kunyang Vlog TV. Masaya, makulit, good vibes ang hatid lagi. Sayaw, tawa vlog na makulay. Sa Kunyang Vlog TV, walang sablay. Vlog 今日係咪冇常識測驗㗎？沒有，我就唔知啦。我就識躺狗地腳八堂。今日淨係得佛德咯。係佛德要考翻常識嘅。唔使啊，星期一先考喎。哦，星期一考翻啊，即係你仲有時間啦。高年級啊！哇，咁遠！咁關我咩事咧？我同你講翻先。唔使同我講㗎啦。第八課有一條最尾個填充題。咁你今日去功課班嗰時候，可唔可以同阿吳 Sir 或者佢哋講翻啊 Miss Out 講翻得唔得㗎？你同佢講翻好冇啊？係 Miss Out check 㗎。 Miss 係咪 Out 我唔 check 㗎我唔小心帶咗你嗰個常識卷翻去？你又似你有啲抄。我就話：咦，點我帶咗兩個嘅？我發現到我帶咗兩個。哦，講嘢都係錯嘅。我填咗 B 又錯，填咗 A 又錯。吳 Sir 成日都對我啲功課咁遲嘅，因為人哋早嚟。唔係呢個原因，係因為咧好多時咧你係亂做啦，錯嘅人多啦，因為你要花好多時間你對完又要俾你改啦。人哋其他嗰啲小朋友咧已經做晒改啱晒，你要花好多時間幫你對你個功課，所以人哋要擺你做。點解啲常識嗰啲試卷俾都唔啱嘅？佢咁樣個 face 你睇下，點解咁樣嘅？對住你唔係咁想點，我對住你都係咁。我嗰日個數學功課，你又唔係同佢過嗰題錯咗，佢話咩啊？你派翻嘅時候，你拎翻去俾佢。媽媽，分數嗰啲單元幾多，我已經做晒全部啦。你做晒定係人哋俾答案你抄晒啊？梗係唔係咯，我自己做㗎。哦，咁對啱晒未啊？我有時間我就做啲數學多啲分數咯，因為仲未教，但係我唔想咁辛苦，所以仲未教咪教緊咯，而家。分數喎，第二個而家先教緊分數簡答，我都未。你未入問題係你嘅老師，個問題係你個班係曳。你反為㗎，你今日測咗做，你就唔使再繼續溫。邊個啊？我係會 delete 晒你星期一啊嘛，我會 delete 晒啲 message 話唔好私補㗎。我會同阿 Miss 歐講，我有可能12點幾先其實翻。歐係唔會聽你講嘢㗎，係聽我講嘢㗎，就因為我俾錢㗎。其實唔係佢噏電話嚟㗎，係阿 Sir 吳 Sir 個電話。嗱，你繼續同佢亂講嘢啊！佢唔會聽你講嘢㗎。佢係3部電話㗎。我理得佢10部電話，佢都唔會理你㗎。除非你上啫。係咪你尋日聽唔聽到？老師話柏林去邊，我就話佢去 YMCA。邊個老師話 ？Banner 老師。Banner。所以上次佢咪上次去小姑娘嗰陣時冇人嚟住咯，嗰個。
諗下先，主座有時間。